大家好，我哋呢個係叫做 JDB 拍片團嘅第一次錄影嘅呢個 Minecraft server 啦。咁我係 BN 即係 Brian 啦，咁佢係阿當。咁我哋唔好玩呢個視覺啦。唔知點解我哋一入到嚟 server 就夜晚啦，咁所以咧我哋劈住木先啦。你睇呢度好大個窿啊！邊度好大個窿啊！好大個窿又點啊？好大個窿，係好大個窿。你冇木，你落到去一切都係廢話。我打咗隻羊落去。咩啊？呢個打咗隻羊落去。呢個殺人兇手啊，唔係殺羊兇手。點解冇怪嘅？啊，話口未完，即刻見到。哦，點解你冇石？唔係我教咗個最困難嘅難度。咁刺激？唔玩刺激啲，點會好玩嘅啫？識玩一定玩。係啊，識玩一定玩呢啲。唔玩極限。server 冇極限。呀，係咩？係啊，server冇極限。我就嚟死啦！俾佢射一箭就冇咗半條命啦。哦，咁有型。好型棍啊！扣咗2滴，扣咗3滴半啊！我啱啱。超，仲要一夜扣五格添。哇！我跌咗入嗰個好大嘅窿入邊，我仲執到你頭先推嗰隻羊嘅羊毛添啊！仲追？係啊！嗰隻怪係咁喺度追我啊！放過我啦 ！J 嚟啊！我唔會同你咁嘅，佢得棚骨，排骨仔。你睇佢嗰啲骨幾幼，有牙籤咁，佢白色嘅，紅色。Tommy Lee 咪紅咯。爆名，我俾你怪打添。衝咗出嚟。冇人會知啊，邊個 Tommy Lee 呢啲嘢？喂，我哋點解一入嚟到嚟就要咁驚險咧？喺度夜晚。我都入咗嚟。哦，係喎，見到你。咁有咩意義？你都入埋嚟，咁邊個上去啊？哇！玩晒啦佢。係啊，佢射箭㗎。係啊。唔係啊，玩水流。係啊，玩水流我上。佢追住我 Creeper。佢追住我 Creeper 蹦啊！唉，算啦。新嘅開始。新嘅開始中啊，會咁悲慘啊！幾時日頭啊？我哋呢一段要播翻啲刺激嘅 BGM。係啊，播翻 BGM。你揾幾首 BGM 咯？你咁叻揾 BGM。我揾到好大個窟窿。係，我都見到啊。不過我哋罰咗木先啦，趁而家日頭，一陣間有成堆怪出嚟制止。我喺嗰度死咗。哦，係咩？我落翻去執翻。我執翻啲嘢。翻啲木就走。其實我哋係咪可以直接主動忽嘅咧？今次自己掘個仲好啊！自己掘啊！我哋就自己掘個屋企出嚟啦！哇！唔死嘅日頭都，我就係死啦！又咁快？唔死都俾你搞死啦！哇，大佬，你搞掂佢啦！你赤手空拳啊！我用木頭冚落去個腦度，見住你死。我用木頭冚落佢個腦度，跟住我見住你死。我依家喺邊啊？點解我 spawn 咗喺唔同嘅地方嘅會？你個坐標係幾多啊？你個坐標係幾多啊？坐標係啊 ，X 幾多啊？唔使我見，我見到你個名唔係好遠，但我要點樣上翻嚟？全部都石頭。哇！我依家用拳頭碎石咯。唔好落嚟啊！我都上緊嚟。你執翻我啲嘢啦。執咗。得咗。你完。哦，大廣告。好彩我講埋佢。你點解可以賣廣告 ？Creeper。我哋唔收廣告費嘅。嚇。冇收都要幫人賣廣告。你知唔知咧？你拍檔咧話好想拍片咧，要分紅喎。佢可以喺 YouTube 分紅嘅話咧，
好似要每個月幾百萬觀看次數先有。啊，咁又唔使咁多。係啊，聽阿公子講嘅。係咩？但係佢分紅都唔係分好多嘅啫喎。200蚊咯。200蚊。你200蚊我當我擺翻落啲器材同軟體度啦，都蝕翻晒俾佢啦，200蚊。我揾到好多牛。係。你聽錯咗，係2萬蚊啊！我2萬蚊200蚊。我鼻塞啊！200蚊滾鬼去買啊！真係，俾翻啲嘢我，你喺邊啊？呢度見到你。啊！呢度好多牛。係喎，你仲攞埋我合成台添。放水。木劍啊！呢度。係。好啦，咁我哋不如你掘木啦。係啊，我掘石啊。O K。我掘石，你掘木。我要啲食物先。食物周圍都係牛，羊唔食得噶喎。做咩？係根據 Minecraft 嘅玩法咧，我哋應該死咗好多次嘅。點解咁？即係有真人。係啊，又可以用拳頭打爆棵樹，我諗都骨折啦。真男人。真男人係你做嘅咩？邊個做？Patch 嗰啲連葵花先係真男人，自宮嗰啲先係真女人。冇人可以做到真男人，但係唯獨 Patch 佢可以做到真女人。Patch 係 Patch， 係 Patch。你我仲好啲。唔好意思，真係好唔好意思。燒啲鐵先啦。我而家咧諗翻起 Patch 咧，你上次玩電話咧，跟住擺咗幅相出嚟咧，佢嗰段錄音，笑死！我記得咁多咩嗰個咩 Tommy Lee， 我終於唔知乜鬼嘢啊嘛。唔係啊，之前你拍片玩電話，跟住用咗一幅相，跟住佢嗰段錄音。嗰個唔係錄嘅，我一邊傾電話一邊錄嘅啫。唔係啊，佢 WhatsApp 錄音啊。我唔係嗰個，我都係一邊傾電話一邊錄嘅。係咩？係啊。你俾2塊扒我。自己攞。因為我攞晒出嚟，我俾翻啲你。好多扒喎！我見好多喺地下。血呢個血汗史，牛嘅血汗史。黑歷史簡直就係俾你喺度屠殺。妖話我哋點食嘢？冇石添。人類要生存就係要硬殺其他嘅物種。好大個，雖然我明你講咩，但係帶出好大個樣。細個掘錯咗添。咩啊？好假的肥仔，呢個故事雖然帶唔出咩大道理，但係我冇大水。唔係嗰個第二個嚟啊！啊係喎，我冇大水嗰個係嗰個遊行嗰個啊嘛。好介紹書嗰個係放學嗌物語嗰個啊嘛。我唔可以賣廣告。係啊，嗰個啊。嗌咩 U 嗰個。係啊，你本書雖然帶唔出啲咩大道理，但係我非常之唔知乜鬼嘢啊嘛。跟住啲人話佢咩啊？嗰時有個嗰時 Get Mo 話佢咧，
話佢以後買報紙咧就係唔該，我想買一份報紙俾八達通得唔得啊？嗰度笑點有兩個，第一就係因為佢講嘢真係咁樣，第二買報紙俾八達通呢個係一個笑點。我發覺咧，唔知點解地下好多牛肉。肯定係你殺嘅。其實我見到咧，依家好多礦洞咧，我都唔係好敢落去。其實我一直都玩 Minecraft 都唔敢玩落去。其實咧，我啱啱玩極限咧，就係好勇猛，一個人玩就永遠都好勇猛咁衝落去。跟住兩個人玩咧，就比較想人哋幫你掘埋。哦，依賴別人。係啊，不如去挖啲木啦。我而家有一 set， 我俾多咗26嚿你。跟住咧，即係我同你講，我有一 set 啊，但係我係俾多咗26嚿你。你不如喺呢度啊！喺度。喂，我哋伐晒呢幾棵樹，跟住咧，因為有無敵大海景，都幾好啊！我哋喺度起屋啦，咁就。O 唔 OK？我睇，食羊都喺呢度啦，仲有得彈嘅咩？你我係要前啲移平咗前面個島底。係啊，我啱啱都想講，你要移平咗個人工島佢。好似啊。係咯，你可以睇下呢度兩邊環山喎，即係你喺呢邊，你跟我過嚟啊。你呢一邊種埋樹咁樣咪兩邊環樹咁樣睇出去就係圍度有個夕陽喺嗰度，係咪好靚先？係喎，因為呢度種下嘢，唔錯。係啊，種下樹。嗰度我諗住話嗰度突出去就種嘢，跟住你又經過咗。我路過㗎咋，唔好打我。咩嚟嘅？黑橡木樹苗。樹苗。其實我哋玩咗咁耐，到依家一支火話都未出到嚟，到底係？我都想講，正想問你，到底係乜嘢一回事？我好似記得咧，黑橡木咧喺呢個第二個生態域係種唔到出嚟。我睇下得唔得？真嘅。其實我唔識開 Sharpness 嘅 software。其實咧，我啱啱極限生存咧，我將 server 講咗做 sofa 咯。sofa。我啱啱都爭啲講錯，跟住我啱啱諗住講，其實我唔識開 Sharpness 嘅 sofa。呢啲嘢唔使講出嚟嘅咯，其實。Chinese 會唔會？聽你話 Chinese 啊？係 Chinese。中國度 Chinese 啊嘛？你講咩啊 ？Made in China。你講 Chinese 嘅之前。係咩？係啊。我有講過咩？成日都話，成日喺英文學話 Chinese。你話中國啊嘛，跟住話 Chinese， 笑死。係咪？其實咧，當你專心望住中間個十字標嗰陣咧，你係會唔記得咗隔離仲開住好大。喂，阿當呢邊仲有好多牛。咩？唉，殺晒啦！成堆牛，今次到我啦，屠龍戰士。我有火把。牛不只有牛奶。我覺得我哋可以砌皮革裝。喂，呢隻牛咩事？呢隻牛咩事啊？佢練咗葵花神功定練咗金鐘罩啊？打唔開嘅，打唔死。匿咗喺 boss 後邊。係咩？我同 Creeper 正面交鋒。哇！死啦！我都係打到回府。點睇啊？今日份卷。今日份卷。我哋歡歡樂樂喺度拍片嗰陣同我講卷啊！是但應一應你。其實我覺得今次份卷 OK 喎，我覺得今次係真係跟翻啲嘢嚟出咯，之前嗰啲全部都唔知乜嘢嚟嘅，出親嗰啲都。前嗰幾課啲冇乜點喎。我係魔物。第一次嗰啲。其實第一次係最難，因為你唔知佢題型係乜嘢啊嘛。唔係話即係個範圍第一次、第二次、第三次咯。係啊，喂，隻僵屍鐵咯，鐵釘，
唔出奇啊！Minecraft 嘅嘢嚟，係你喺邊啊？我喺下邊。係咩？我我起個圍牆仔出嚟先啦，如果嗰啲怪獸係咁樣攻擊我哋。應該好肉酸。是但啦，陣間再拆咗佢得唔得？你中意啊？其實我打機最憎俾啲怪係，即係做緊其他嘢啲怪喺度騷擾我。好多 game 都係咁樣嘅特登。唉，唔夠石，你有冇石啊18嚿呢度。18嚿。落去掘咯。啊，落去掘啊，落去掘啊，順。你唉燒啲木炭啦，唉。燒緊。哦，係咩？啊，俾2嚿落去作業。俾翻啲鐵你，俾翻啲鐵，俾翻啲鐵。放喺箱度啦。喂。哇！我哋下面有隻 Enderman， 佢好似想抽喎。哇！你雙面圍啊？咩啊？你入去啊！你入去封窿啊！封窿啊！喂！等先，窿啊！封咗。喂，學經順便打爆我。Enderman 起飛。咩？冇。我打 Enderman。冇。啊！唔夠抽啊！飛走。女人。哇！又你 Patrick， 好明顯就係 Patrick。嗱，我哋唔係歧視女性啊，我哋只不過歧視 Patrick 啫嘛。係啊，我哋不嬲都對所有人好尊重，只不過冇嘢。你使咗幾多經啊喺上面？3經。咁少啊？其實有啲砌咗一個係。其實冇帶工具落嚟，冇帶嘢。係咩？有啲係咩啊？即係我幫你補刀。你補我刀？唔跌喎。冇珍珠啊？冇。我擠翻你啲嘢落上度。唉，真係。我啱啱仲話佢唔夠抽走人，跟住佢原來喺服我。16個皮夾可以做到啲咩？16個皮夾可以，喂，嗰啲皮夾我嘅喎。我哋兩個都有份。我哋兩條褲咯，2條褲定係2件衫？2件衫咁樣係，如果整到，啱啱好啊，2件衫咯。係。御寒。如果諗住頭盔同鞋添，型啲啊嘛咁樣，好怪嗰種着件衫，好似嗰啲搞笑組合。今日我哋要嚟講相聲，都係冇玩。其實有啲人咧講嘢真係好鬼怪。點解我哋2個人會有3把石斧頭，仲要3把都喺我身度咧？佢不如今日你攞咗啦，同埋啲火把部嘅。你試試我。我依家喺度一粒一粒咁射過嚟呢度，仲有黃色嘅火把。哦。Sorry。你做乜啫你？冇嘢。真係着住件衫好鬼怪。喉嚨痛啊！原來係咁。EP2應該會出現一位叫 Jackie 啦，仲有冇其他嘉賓我就唔知啦。可能有亂入咯。佢亂入咯，啲人最中意亂入噶啦。某轉珠遊戲都好中意亂入。仲要咧，其實本來我打得贏，跟住佢一亂入嗰隻嘢太勁，我輸咗。最近你都冇乜點玩啊？係啊，冇乜點玩。一嚟因為電腦遊戲有啲要跟進嘅地方，所以少玩咗手機遊戲。乜唔係應該相反嘅？唔知咧，因為嗰排玩手機遊戲玩得太癲，所以開始有啲厭。
我覺得你之前玩嗰隻轉珠 game 咧，玩得最深嗰個嚟。係啊，中毒越深嗰個咪越快冇嘢咯。哦。跨個細格仔出嚟先，唔知點解呢排講嘢成日都會翹口，冇啲危機感咧就好難講嘢唔翹口。嗰啲嘢破秒啊！一好型啊嘛！呢啲亂石堆嘅建築風格，古蹟啊好似。嗰啲嘅即係如果你有去過嗰啲圍村咁嘅嘢咧，咁佢就係、如果啲古蹟圍村咧就會爛鬼晒，即係以前海盜嗰啲係咁樣噶嘛，攞咁上路而家仲有？仲係咩？仲有人住喎，好多人住。係咩？如果我哋有硬化黏土咧，我哋可以試下用硬化黏土砌。有冇斧頭啊？我伐木啊。斧頭，俾你。一齊啊！一齊啊！其實咧，我發現咧，如果一個人玩咧，節奏就會好快，即係一坐完嘢就落礦洞。但係如果兩個人玩咧，永遠都係做埋啲雜七雜八嘅嘢。但係其他嗰個人咧，係嘅。我知啊！前面嗰座人工島啊，我哋就改去做一個圓形嘅小麥田。好啊！咁我哋罰到咁上下個點算？咩罰到咁上下？嗰邊咯。我哋罰咗呢個人工島啲樹佢先啦，呢度都唔少木頭。睇移平佢啊！鏟平佢啊！我哋要砌個圓形出嚟。我斧頭爆咗，我翻去攞。合呢度仲有個島，合多啲橙啊！橙係橙平塊地。新騎士啊！我賣廣告。新騎士。我都要斧頭，都合。好啊！哇！我翻到去個古蹟入邊。即係好似嗰啲戰後遺跡咁樣。係啊，我想講。我帳幕我唔會攞嚟起嘢噶啦，但係帳幕都會攞嚟起嘢嘅。不過依家未係重點。起下。好肉酸。冇石頭咯，好笑。木最緊要。冇石頭我都係起唔到斧頭，所以我都係要掘咗石頭先。一齊掘多啲石頭，定係我罰住先？我都就嚟爆，所以我翻嚟一齊掘。我呢度爆輝啊！掘啲先。點解開下又生下咧？音咯，其實我唔係咁中意佢喺度，有少少雜音咁樣，我就唔係咁中意。哦 ，OK 啦。咁即係寧願開下生下有一瞬間個聲都好過我有長期雜音啦，係咪先？其實我都有，不過我驚你聽唔聽到？我聽唔到啊，其實。咁你聽唔聽到後面啊？有。嗱都話啦，我可能教個收音較細啲，一係就用大聲啲嘅 BGM 冚過佢。冚過去咯，但係又要聽到你把聲。係啊，其實都幾複雜下，所以啊。
唔係你 BGM 有得較細佢噶嘛？啱啱好冚到，隱隱約約聽到後面有，但係又聽唔出係乜嘢聲咁咪得咯。係咪要成？唔好搞呢個圍牆你起嗰啲，你係合到啲工具先啦。我諗住咧整到佢好似嗰啲戰士遺跡嗰時咧，有啲窿仔可以寫子彈啊咁樣出去嗰啲。子彈？係啊，嗰時海盜年代嗰度子彈，要幾多把斧頭啊？個人咧四把，你2把，我2把。哇！我哋今集係全式伐木工喎。得幾多分鐘嚟啊？31分鐘。咁長？放心啦，啲咁嘅伐木多數都加速。哦，係先好啊！我反而都要加 BGM， 我剪多幾下有乜咁困難啫？人咧？呢度。唔好50幾分鐘一集。你要傻？依家我拍逆轉我都係控制咗15分鐘一集，太長真係好。好啲，你都要聽我講啊！聽你講咩？你知而家啲片？唉，唔好提嗰啲咁嘅死人嘢。黑歷史，你要去邊啊？唔知啊，我依家唔知係你蕩失路定我蕩失路喎。我喺遺跡咯。我啲遺跡我喺個森林入邊啊！其實咧，多數咧，依家我諗住咧，就係即拍，即係如果係拍嘅話咧，會拍埋下一集，我先會放呢一集，我就可以整個下集咁嘅嘢。我冇力啦，搞唔喐。我哋要去搵食物啦，我哋啲食物就係咁晒，我而家得蘋果食啫。我俾翻兩個斧頭。16嚿生牛肉仲唔夠？牛肉呢啲好快食晒嘅。4格喎，大佬。哇！真係。佢都冇俾斧頭喎。有啊，我擺咗箱度啊。我啱啱咪叫你攞咯。喂，睇下嗰度，你睇下嗰度，喂。你睇下嗰個山，有隻眼，有2隻眼，咁樣貫穿咗，超得意。咦？原來喺度。咦？原來睇唔到啊？係啊，我驚講出嚟 hurt 到你。哇！真係好 hurt 嘅啫。唉，天黑啊！要等聽日。唉，天黑落礦啦。係咯。唉，唔好啦，我哋斬2集啦，咁樣我都覺得有啲長。講嘢。講咩啫？講係講拜拜咯，咁樣。哦，原來係咁啊！拜拜。拜拜。我覺得咧。唔好用晒啲石喎。crossover 唔同嘅材料咧，先至顯得佢雜亂無方。咁材料嘅話，好怪。你睇下，我連門都特登起到佢彎佢一邊。咁樣擺半格。跟住半格之後咧，跟住就咁啦。佢爬炸，不過炸有鑽石啊！咁今集叫乜嘢好咧？又有鑽石。